我做咗20幾年啦，我都冇見過一啲真係新陳代謝慢嘅人減唔到。其實最主要都係一啲飲食習慣、生活習慣同埋一啲心態上面嘅嘢咯。我年紀都已經有40幾50歲啦，跟住我都係減極都減唔到。有啲人就會話我新陳代謝慢咗，咁係咪真㗎？聽完之後真係好唔開心啦。唔好聽人講啫，因為其實咧有好多方法或者好多人佢哋有啲餐單又好啊，或者係運動又好啦，幫唔到你嘅時候，咁咪講你新陳代謝慢冇得救啦咁樣。其實就當然唔會啦，我做咗20幾年啦，我都冇見過一啲真係新陳代謝慢嘅人減唔到。其實最主要都係一啲飲食習慣、生活習慣同埋一啲心態上面嘅嘢咯。譬如啦，就係我嗰啲客佢哋就算咧60幾歲嗰啲，佢哋2個月都減10磅嘅喎，冇問題嘅喎。咁只要咧處理翻佢飲食習慣，同埋睇下佢有咩問題。譬如通常都係心急嗰啲咯，咁心急咧佢就好容易咧係揾證據打沉自己，打沉咗就走去食嘢咯，或者戒得太絕，跟住於是咧就會狂食咯，跟住又會內疚。咁呢啲咁樣惡性循環多啲，或者試拍唔覺嗰啲就多咯。咁我諗其實我幫你揾翻一個啱你新陳代謝餐單，然之後跟住再幫你睇翻你嘅情況有啲咩棘位，咁我應該會幫到你啦。